咁就哇，超級即係呢單嘢就係好經典啊！其實將盤生意帶嚟英國咧唔容易啊，咁有好多問題要解決，同埋足球隊咧，我哋今次做成套咧，講真我自己都係第一次啊！之前都係交俾人做，因為我哋就係做設計。咁今次我哋做埋 production 啦，咁就要 source 翻平時咧係做慣啲 high end 啲嘅。咁今次咧就即係喺咁有限嘅 budget 入邊做咧，真係考起我啊！咁但係都最終都完成咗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咁今日去邊度呢？晨咁早，哇，7點幾起身。今晚咧就去派波衫。咁話說咧，毛毛有一間設計公司嘅，就做運動衫啦。因為以前做運動咧買唔到啊，咁就索性自己做下都成好多年啦，都係被動式咁樣做啦。咁但係而家咧要將盤生意咧搬嚟去英國。咁今次咧幫英國嘅香港足球隊做隊衫咧，咁就係叫做第一次喺英國嗰度做啦。咁而家咧啲波衫同埋波褲波襪咧就做好啦，咁我就去攞去球場俾佢哋啦。咁順便咧就可以影下佢哋着上身係點樣樣。出發啦！成個車尾箱都擺唔晒，塞埋去前邊，好多衫。哇！5分鐘車程就到咗啦，原來就喺咧隔離 Middlesex University 嗰邊。而家等阿 Jimmy 哥嚟先，都冇手啦我而家。呢個人幾勁，人仔細細嚇，好重咯！我想講呢度，我食好多飯㗎。俾個驚喜佢哋啊嘛！黐線㗎，好重啊，60幾 kg 啊！呢度4袋加埋，我而家攞咗，我整親隻手，唔可以成日攞重嘅。哇！踢緊啊！佢哋已經就喺呢度啦。原來大學入邊咧係有個足球場噶。呢班就係香港人嘅足球隊。都未瞓醒，大佬咁晨早。哇！呢個足球場唔錯喎，你睇下個地。係啊。跟翻呢一個 size 係啱。係喎，好 fit size 咗。即好擰轉。咁咧，我哋今次做咧就有2件衫、1條褲同埋1對襪嘅。喂，幾多錢啊？你自己我都唔相信。唉，唔好講啦。打咗300幾蚊一套，真係我都唔知點樣做啊！2件衫、1條褲、1對襪，呢啲贊助價嚟啊！多謝毛毛姐。係啊，再做就唔係啊，再做最平都500幾啊！好，興隆啊！喂，攞埋件橙色嚟睇下，有橙色啦、紫色啦，同埋藍色嘅。哇，橙色好靚喎！哇，橙色勁靚喎！哇，我之前喺買嗰啲球衣咧，成500-600蚊一件都冇呢件咁靚喎！哇，真心靚！哇！大佬，我間廠 source 咗幾耐啊，搞勁耐啊！阿虎叫我做嗰個假。哇！點啊？俾人哋真係集中對地啊！俾你。哇！好啱身喎。走個圈咁去。哇！犀利喎，咁樣分。咪因為咧，佢有名嘅，因為咁樣分。哇！真係謝你哋。佢哋一開波咧就唔得閒嘅。佢可能寫錯99、66。哇！真係唔該晒，唔好意思，搞到咁大陣容，你睇下，好誇張啊！幾開心喎，好多。6號。好彩個球場夠大啫，有12有多件，好似係16號，好似。喂！你個仔頭先話一齊去揼骨啊！哇！你睇下，犀利咯！好彩佢哋幫手分啊！呢度啲襪，跟住有啲咧係2件衫、1條褲，有啲淨係衫嘅龍門衫，主場作客同埋主場作客同埋龍門係啦。咁咧9號。每件衫咧都會有唔同嘅 number， 有名，所以都好大陣容啊！今次啲團隊合作幾快，100幾200件衫搞掂晒，好靚啊！佢哋好興奮啊！我見到呢件衫咁靚啊！咁今日就好開心啦，見到佢哋成班一齊踢波真係超開心。咁呢度就係我哋倫敦 NW 區嘅足球隊啦。
有興趣大家可以聯絡下啦。我知北雲咸啊嗰邊好多地方都有足球隊，咁有興趣訂衫就揾我啦。真係排除萬難做成英國第一單生意，好開心啊！我哋都好俾心機設計，即係希望佢哋都着得醒醒目目咁樣一齊踢波咧，特別開心咯，有 team spirit 啊！個名同粒把啱啱非常盡責。哇靚喎，橙色真係靚喎，係嘛？係啊，喂點啊？後邊咧？後邊。哇！喂，試下3個着起睇下。好啦，咁咧就差唔多，睇下先。我哋嘅 list 有咁長啊，好多人，咁就派差唔多未派完，咁有啲冇嚟就下次先攞啦。係啊，我預咗啊，所以我有戴帽。睇下我哋個包裝袋幾靚，大家記得掃呢個 QR code。我哋啲被動地做生意，有人揾先做，懶到咁。呢個幾靚，我哋個袋都好有態度啊，所以。好完成啦，咁而家派剩咁多，好啦，派完啦，超級凍啊，個鼻哥都紅晒，好凍啊！咁就咧，大家都 OK 嘅，幾滿意，我都滿意嘅，因為用有限嘅資源咁樣做咗無限嘅設計，我覺得都幾開心啦！即係多謝佢哋，即係俾個機會我哋做到呢樣嘢出嚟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都可以上去。Momo Jersey 睇下，其實一直咧，我哋都有同香港嘅單車隊啦、三項鐵人隊啦，同埋台灣嘅單車隊咧，都 keep 住有做對衫嘅。咁就算我哋嘅 base 喺邊度咧，門生意都一樣可以進行啦。呢門生意好低調咁樣做，興趣業務。咁但係咯，有機會咁樣帶過嚟英國都 OK 嘅，就係咁樣啦。